裝修加家私，柏景灣爆改，靚到鄰居敲門問邊度做。今次呢個柏景灣單位真係正到爆，客戶睇完我哋贏家嘅案例，即刻搵我哋做全屋裝修加訂製家私。我哋熟晒香港樓宇結構，唔會亂咁嚟，更唔會玩隱形收費。由設計、裝修到訂家私，我哋自己廠房做，慳中間商差價，高質素仲有保證。圖紙改到滿意先開工，客戶話未裝修已經見到成果，安心晒。係真幫你慳錢慳時間慳麻煩，想裝修唔使搏大運，WhatsApp 我哋送免費上門度尺加設計提案。